個唔肯起身嘅小朋友。Don't put down YouTube。有咩啊？有蒸包啊？有餃子添喎。點解呢度有咁多 Chinese food？好冇啊？粥。係啊，有粥啊。你要 bacon 啊？你 hash brown 嚟㗎？唔係，自己夾啊！滑雪啦 ，remarkable。最後搞到要攞手機嚟幫，啲大機全部一個都用。Nathan say hi。呢個就係我哋 Corner Peak， 唔係 remarkable。Corner Peak 手機 vlog。今日係 ski day 嘅 day 2， 今日嘅 vlogging 咧就冇嘢啦。今日 vlogging 只有醫院，只有醫療中心。因為我今日拍咗第2次，唔係我滑咗2次之後咧，我就跌咗落地下，我個頭跌咗落地下，然後起身嘅時候咧，我個鼻已經流氣啦，所以我冇辦法去 vlog 俾大家今日係一個雪山醫療中心，一日有盛惠診金165蚊新西蘭錢165蚊新西蘭錢，兼且今日嘅雪具加纜車票，多謝149，基本上冇用過嘅。咁啊，最緊要條命冇事就得啦，係嘛？其他就好廢話。我而家去揾翻我仔先。呢塊就係我今日嘅滑雪板啊，滑咗2次。同埋呢塊板真係冇琴日嗰塊咁老禮。上腳嘅腳感都差好多。